各位好啊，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啊！今日係平安夜，咁咧好朋友出咗院，我梗係開心啦。咁啊，想同大家講下交友之道啦，係咪？唉，都話小人就甜如蜜啊嘛，就係咁咯，係嘛？好聽嘅説話啊，就有毒啊嘛，成日都係講呢句。因為咧，即係如果交朋友咧，你初嗰陣時，大家客氣咁啊，咁有啲人就係佢識咗你之後，即係熟咗之後，咁就唔客氣咯。係啊，咁你去食下碟，你做嘢你唔做咧，一次唔做咧就得罪咗佢咯，就係咁咯啲人。咁啊，有啲又扮弱者咁啦嚇，咁當你幫佢解決咗個問題嘅時候，佢咪嚟料咯，係嘛？咁樣咯。啊，好多人都係咁嘅，自私就變自大咁樣。我覺得就係泛泛之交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啱組型，唔係講兩句咯。如果係唔啱講，講嚟都無謂嘥氣。因為咧，我講開就舉我個朋友為例啦。咁佢即係佢又好就得人嘅。咁佢自從做咗教練咧，即係喺嗰度唔教，因為佢哋嗰條村咧啲人咧好唔抵得人噶嘛，成日去投訴，搞到而家冇人敢去嗰度教啊。因為你咁樣好煩噶嘛，大佬，成日要去召見咁，你話係咪先？咁多投訴做咩啊？搞到自己嗰條村冇咗個太極拳班，真係友誼就係要冇講身份地位，因為呢句説話咯，咪咯，君子之交淡如水啦，係講得啱嘅。